Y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嘅菜式呢，就係麻婆豆腐啊！呢樣嘢都係起源於四川嘅名菜嚟嘅喎。咁我事不宜遲，Let's come on in。咁首先啦，就將薑同埋蒜切粒啦。我哋首先要將蒜嘅份量呢，就要預多過薑嘅1倍。咁我哋連皮切嘅薑呢，亦都會比較重味、比較香嘅。咁所以呢，你整蒜同薑嘅比例嘅時候呢，蒜就要多一啲，以防薑會搶過蒜嘅味道，亦都怕會太辣嘅。咁我哋將佢切碎之後啦，我亦都會準備一啲豆豉啦。我哋大概會準備10粒、8粒左右嘅。咁準備完豆豉之後啦，我哋就會用嚟調味嘅。咁呢個就會令到個味道就會多一番層次啦。之後我哋就會準備啲花椒粒，因為我係想令到成個麻婆豆腐嘅湯會比較有啲麻辣嘅感覺嘅。之後我哋就嚟到我哋麻婆豆腐嘅重點，就係豆腐啦。當然，咁我將豆腐呢就切完整嘅4方粒。我會建議大家都會用翻硬豆腐，係因為佢始終第一唔易碎啦。不過相對上軟豆腐就會比較入味，同埋會比較軟身，就會好口感同埋好易送飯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準備1烹水啦。之後我哋落翻1-2羹鹽。咁我哋就將佢攪勻啦。然後我哋就趁湖水開始熱嘅時候，就落啲豆腐落去。咁我哋落豆腐落去鹽水嘅目的呢，就並非要煮熟佢喎。我哋純粹令佢可以去咗啲豆嘅味，同埋可以令到佢變得更硬，係因為可以用鹽分嚟令到成個豆腐變硬。咁我哋大概等到烹水開始滾起嘅時候，亦都開始冒泡嘅時候，就熄火，然後倒出嚟。因為我哋目的並非要煮熟佢，所以我哋唔需要話等佢大火滾去幾多分鐘。因為過大嘅火亦都會令到豆腐會容易碎裂啦，咁就冇咁靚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準備一個鑊。咁我哋喺鑊入邊落翻些少嘅油啦，然後我哋將啲肉碎頭先炒香炒熟嘅。咁我哋將啲肉碎首先就放落烹度啦。咁我哋首先煎香一面，令到佢有啲香味。然後我哋就將佢反面，之後呢，就再不斷咁攪勻佢，務求令到每一粒肉都可以變熟，亦都可以令到佢炒散。好啦，咁我哋呢，就見到佢見到開始啡啡地嘅時候啦，咁我將呢啲配料放落去啦，咁然後就令到佢炒香，就係蒜、薑同埋豆豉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炒啦。咁開始炒出香味嘅時候啦，我哋就開始落翻啲四川嘅豆瓣醬。係喎，唔記得咗添。咁我落豆瓣醬之前呢，亦都可以落一啲酒，去令到佢個香味更加提升，亦都令之後會更加甜啲嘅。好啦，咁之後呢，就會落我哋嘅豆瓣醬啦。咁中意辣嘅朋友亦都可以揀啲辣嘅豆瓣醬，就例如四川嘅豆瓣醬啦。咁我哋香港嘅豆瓣醬呢，就會比較冇咁辣，只會重豆瓣味，即係嗰啲蠶豆嘅味嘅啫。咁我哋繼續炒。如果我哋個鑊唔夠油嘅話呢，又不妨落多1-2滴油。如果夠油嘅話呢，就落埋啲豆瓣醬繼續炒，令到全部嘅顏色都變翻紅色啦。亦都希望啲豆瓣醬可以炒出呢個紅油，令到佢全部嘅肉碎都可以煎有啲紅色。咁然後我亦都開始落啲花椒啦，就會比較有種麻嘅感覺嘅。咁我諗再炒到佢5-6分鐘啦，令到佢開始成烹肉碎都開始變熟，令到成烹肉碎開始染上紅色嘅時候，我哋就落滾水或者雞湯，就只要大概去到佢嘅面就得噶啦。我哋就落豆腐，然後開始轉細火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千祈唔好咁大力咁去攪啲豆腐，因為呢滾咗嘅水，再加埋你用力嘅鑊鏟呢，就好易令啲豆腐又開始碎裂。咁對最後嘅成果就會比較碎嘅豆腐，咁冇人會中意食一個碎嘅麻婆豆腐嘅。咁燜完幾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不妨落啲老抽。我哋老抽嘅目的呢，就係令到佢嘅色水變深，咁都達至到我哋想要嘅顏色嘅。所以老抽呢一步，如果你覺得本身你個豆瓣醬係已經達至到你嘅紅色嘅時候，咁就更加唔需要落啦。好，落完老抽之後，我哋不妨試一試味。
睇下佢嘅甜度，佢嘅鹹度會唔會啱？如果唔啱嘅時候，就落翻啲鹽同埋糖去相對咁調翻味。咁我哋繼續炒啦，炒到幾分鐘嘅時候，因為相信而家嘅豆腐都已經開始入味啦，我哋就並唔需要再較大火，亦都唔需要再煮滾佢嘅。我哋落第一轉嘅豆粉水，咁落豆粉水嘅目的呢，就係令佢啲汁可以等佢黏上豆腐度。咁我哋繼續等佢開始滾嘅時候，滾多1-2分鐘，我哋落第二次嘅豆粉水，目的呢，就係令佢啲芡收緊，亦都令成壺麻婆豆腐收緊。去到最後啦，當我哋嘅芡汁達到我哋要嘅濃稠度嘅時候，即係我哋所謂夠結嘅時候啦，我哋就落埋我哋嘅葱花。好啦，麻婆豆腐就係咁容易咁做成啦。呢個就係我自己分享嘅麻婆豆腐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好辣啊！嗱，好正。